嘅。你呢度做咩？我去上河苑揾工，唔係或者火炭都得嘅。去邊啊？你喺邊啊？我收咗呢度，我嚟到上邊㗎。你喺邊啊？我去上河苑咯，收咗呢個。我火炭咯。好耐冇坐過呢部啦，好耐冇坐過呢部啦。我仲睇唔出咧，好耐冇坐過啦。科技埋真㗎。阿科，你讀兩科㗎？哦，咁應該冇咁辛苦啦。兩科算咯。係咯，你搞唔掂咪 VTC 咯，嗬？我咁啱遇到嘅咋，本身我係等 friend，唔係我約佢荃灣等咯，我去完火炭去荃灣嗰邊啦。你見唔見到284用樣板啊？其實頭先啱啱喺後面見，都唔知我去買幾多，見到佢，唔知見到好多主站，喺沙士見到好多主站嗰啲。落車啊！我下一個站落車。我火炭村落車咯。係啊，有機會再見面啦。得。我落樓宇可以代表人肥胖，撞成乜？肥胖咯。大隻唔係咩？唔係撞石咩？可以講係強壯肥胖咯，坦克車嘅意思。通常指非常之大、好粗嗰隻咁啊。亦都可以解撞石喎。係啊，我學校有幾個人成個坦克車咁啊。係咪鄧漢傑？咩啊？鄧漢傑你識唔識？我唔識佢。哦，咁冇嘢啦，仲好，千祈唔好同佢講嘢。佢以前係我間學校，佢咧中意巴士，仲癲過我，仲咧特登嚟咧咁樣咯。你見到啲人點啊？因為走咗幾次先。唉，佢唔係啦，佢走去揸佢嘅巴士，揸好炒車。我哋班入邊有一落班，佢哋都走啦。佢哋諗住走啦，落班。準備行啦。好。拜拜。我哋想 WhatsApp 電聯啦，電聯啦。睇唔到。